遺產係留俾個仔嘅，cancer 係留俾個女嘅。喺泰國嘅華人後代，佢哋真係會因為生唔到仔而將自己個女殺咗。呢件事咧就講到我之前睇到嘅係一個2020年發生嘅一個案例，講個泰國人咧3個女咧，到第7日之後咧，佢就拎住佢放咗喺架車度，倒啲洗潔精俾佢飲，之後就死咗，將佢埋起身。一開始係唔認嘅，因為佢喺口罩時期感覺到壓力，但係佢好想生個仔，佢就會將呢種憤怒同埋壓力放晒喺個女度，然後將佢殺咗。我哋中國咧重男輕女呢樣嘢咧，好耐都冇聽到啦。喺啲鄉下啊、農村地方咧，的確都仲有呢種唔係好開放嘅思想。咁但係喺泰國咧，我哋都會見到，譬如係皇室。佢繼位都係會繼俾男仔，有一啲寺廟咧都係話女仔唔可以入去嘅，因為我覺得呢種傳統有少少食古不化。喺泰國有好多醫療啊、金融嘅公司啊，基本都係女高管，而泰國女仔咧喺過往佢哋基本都係照顧家庭，佢哋會負責操勞嘅農活啊，或者係養小朋友。咁我之前仲睇過一個博主咧，佢呢個泰國女仔嘅諗法咧就係會打3到4份工，每個月咧攞成6000幾蚊人仔攞翻屋企。佢嘅諗法就係，我都可以做男仔嘅呢個角色，做嘢養家。無論係男女，都係有一個孝子之心。前嗰排比較出名嘅一部電影就係《姥姥的外孫》，佢哋都係潮汕嘅後代。入邊一個好經典嘅句子，遺產係留俾個仔嘅，cancer 係留俾個女嘅。其實佢媽咪都好唔接受呢個咁食古不化嘅講法。其實最錫佢嘅係佢個女。我希望喺呢個社會入邊，慢慢重男輕女嘅思想可以壓殺喺手中，壓殺喺過去。